亦出現嘅5A 期好耐冇上過呢啲四房單位，全新裝修噶啦。當年咧300幾萬買翻嚟，計埋裝修可能接近400萬啦。依家租你6000蚊，睇下你可唔可以接受？睇下呢個景觀先。入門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單位嘅戶型啦。呢度有個入戶花園嘅，都比較大嘅，可以晾衫啊，平時曬被都 OK 嘅。呢邊咧就係北邊，我哋睇翻客廳呢個位置，前面陽台係朝南嘅。如果打開窗咧，其實唔使開冷氣都係足夠涼爽嘅超大風。呢個廚房咧就係全新未使用嘅狀態，嗱，雙開門冰箱都有齊噶啦，餐台、梳化、電視機冚唪唥都齊全噶啦。睇翻房，嗱，呢度有南邊有3個房，每個房嘅景觀都好好噶。呢個就係公衞啦。嗱，睇翻北邊呢間房，睇下啲視野得唔得先，都冇問題㗎，好開揚，可以睇到嗰邊嘅地標啊啲。每間房都裝好晒冷氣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仲帶埋個陽台，個 view 係好正嘅，得唔得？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